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嚟我哋嘅 channel 啊，又來到新一期嘅食玩訓調查啦。今期就嚟到觀塘嘅電信一代廣場食呢個火鍋放題。咁傳聞呢，依間火鍋店呢就非常之抵食啦，而且仲會有海鮮任食嘅，而且個時間呢長達3小時火鍋。所以今期目標就係調查緊傳聞是否屬實啦。好，調查開始之前呢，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啦。調查開始。咁我哋入咗嚟呢一間啦，呢一間店呢就叫做雙馬日式火鍋。咁我哋今次揀嘅套餐呢就係238蚊嘅。咁留意翻啦，呢個套餐呢係需要預先訂咗先會有嘅啫。咁如果唔係呢，就可能會有啲簡單嘅一啲午市套餐或者一啲定量套餐嘅。咁我哋個套餐呢就叫做特盛海鮮套餐嚟嘅。咁期間限定嘅，咁而且呢嗰個時間呢係食3小時嘅。咁有啲咩呢？最緊要梗係有海鮮啦。咁因為啲海鮮有6款嘅，就會有大頭蝦啦、虎蝦、帶子、青口、蠔同埋蜆嘅。咁除咗海鮮之外，就有肉類啦。咁牛咧就有2種嘅，一個就係牛肩胛啦，另一個就係美國進口牛肉。咁除此之外呢，有牛同埋豬都有雞啦。其實佢好特別嘅地方係在於佢仲有俾張紙仔俾你嘅。咁我哋先睇下炸物有啲咩食先。佢炸物居然有18款喎。除咗炸物係可以任食之餘，佢仲有雞翼都可以任食嘅。雞翼佢居然有7款味道喎。除此之外啦，出面都有啲自助吧俾你攞啲嘢食嘅。咁一開始咧入到門口，其實基本上就係飲品啦。因為飲品咧，雖然你冇睇佢個位置，其實唔係好大嘅，但係咧嘅款式咧其實都算五臟俱全㗎。可樂啊、紙包飲品啊，甚至乎係冬瓜茶都係會有嘅喎。咁再行過啲咧，就會有啲普通嘅丸類啦。咁我睇過一輪㗎啦，基本上都係一啲基本港式火鍋嘅材料，例如係丸啊、芝士丸啊、腸啊、蔬菜啊，仲有公仔麵啊、烏冬啊，都係會有嘅。咁另外仲有雪糕嘅。一坐低之後呢，咁其實呢侍應呢就會俾你揀湯底先嘅。咁呢個湯底唔需要加錢嘅，大概有6款左右啦。咁我揀嘅湯底就係甜豉油嘅湯底啦，即係壽喜燒嘅湯底。而額外揀呢就係豚骨湯嘅湯底啦。咦，豬肉味都幾出喎！我覺得淥嘅時間唔需要太長，因為呢度都已經有少少蟹㗎啦。咁但係呢，蟹得嚟都食得到，唔會話完全乾身好韌嗰隻咯。咁我覺得呢個豬肉都唔差喎，幾好喎。咁我試埋個牛肉啦。今次呢塊牛淥嘅時間剛剛好，加上呢塊牛呢真係有唔少嘅脂肪喺裏邊嘅，咁所以口感係幾嫩下，幾好食喎呢個牛。因為通常呢，出面食類似咁嘅火鍋，通常都係豬好食過牛嘅，但係呢度嘅牛唔差喎。咁我試咗呢度啲海鮮啦，咁呢度蝦呢，其實有2種嘅，有虎蝦同埋大頭蝦啦。咁大頭蝦呢嘅膏呢就好多嘅，同埋食落去都幾甘香嘅。大頭蝦呢啲肉呢就會實啲，咁如果唔想食得咁實肉嗰啲嘅話呢，咁個虎蝦嗰個肉質呢都會幾好嘅。不過呢，相對呢嗰個虎蝦嘅蝦膏呢就會冇咁多咯。個蜆呢我就覺得呢就偏向鹹身啲，就普通啲。好，我食其他海鮮先，咁我食個蠔先。聞落去個蠔味都幾出下。個蠔呢唔太腥，海水味明顯，食落去個質感都算幾肥。咁我覺得呢個蠔呢係算好食嘅。咁試下個帶子啦，咁帶子又相對比較薄少少啦。咁試下味道先。呢個帶子可能已經淥得耐咗少少啦，有少少韌咯。咁大家都食得到嘅。咁個帶子呢都算爽口，同埋有少少鮮甜，我覺得唔差喎。試下個青口先。咁我覺得呢個青口呢相對就會細粒少少啦。我覺得呢個青口都算肥嘅，食落口都唔算腥。咁我覺得 overall 嚟講，呢啲海鮮嘅質素都唔錯嘅，就係最重要就係可以任食啊嘛。好，咁我試下其他炸物同雞翼啦。咁先試炸物先啦，我叫我掃款係我覺得有趣嘅嘢啫。炸午餐肉，炸午餐肉呢出面炸得幾脆下嘅，咁但係我覺得炸得呢就相對比較乾身啦。另外我覺得比較特別嘅炸物呢就係呢款蝦多士啦。佢嘅多士呢，呢個係炸得幾脆嘅，不過呢，佢個蝦肉呢，我覺得比較薄身少少啦。點咗落去呢，咬落去嘅口感呢就唔係太明顯，相對口感比較薄弱。另一樣炸物咧比較有趣係呢個炸蛋啦，好大一嚿，咁咬落去你睇下點樣嘅款式先。咬落去咧都有少少糖心嘅，咁味道上啦，佢出面咧就鋪嘅鹽咧比較多啦，所以鹹咗少少，唔錯喎，可以再 encore。咁呢個蔗蝦啦，試一試先。我覺得呢個蔗蝦嘅蝦肉，我覺得相對係冇咁有口感嘅，比較腍身少少。咁我通常覺得好嘅蔗蝦應該係比較彈牙少少嘅個蝦肉。咁啊呢個就麻麻地啦，冇乜口感因為真係。咁我試下雞翼啦。咁雞翼咧基本上咧，我將呢個所有嘅款式都嗌過一次㗎啦，已經係。咁我試一試啦。咁呢個雞翼咧好得意喎，佢唔係成隻俾你喎，係一半嘅喎。啱啱我試嘅蜜糖雞翼。
我覺得蜜糖雞翼嘅蜜糖呢，就唔係太多蜜糖嘅啫，咁加上佢雞翼真係太過細隻啦，我覺得佢嘅肉質有少少乾身啦。我試呢個應該係麻辣嘅雞翼嚟嘅，我覺得呢個麻辣嘅雞翼呢，最主要佢嘅雞翼面呢，就滲咗一層粉喺上面嚟嘅。但係有個問題就出咗現啦，就係我覺得佢嘅粉咧滲得唔夠勻稱啊，咁樣食落去咧真係成口粉。咁我試多一款啦，呢個就係芝士雞翼啦。呢個芝士雞翼同樣都係㗎啦，炸咗雞翼之後再滲啲芝士粉上去。咁你話芝士味係咪好明顯咧？有咯，但係咪真係好 amazing 嘅芝士粉咧？我覺得唔係。咁暫時我前頭試過總共3款雞翼啦，咁我都覺得佢最主要都係炸雞翼，再去上面滲唔同嘅粉落去，做一個調味嚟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佢嘅雞翼咧嘅質感係 OK 咯，但係你話咪真係好特別咧，咪好驚豔咧？我覺得唔係啦。食完出翻嚟啦，先講一講價錢先，每人幾錢啊？兩位大概547蚊度。我係俾個分數啦，70。72。好，先講缺點先啦。咁扣分嘅因素係在於第一，我覺得佢嘅火鍋材料嘅款式咧就未算多嘅。咁另外咧，我就覺得佢嘅海鮮咧得6款就非常之少啦。咁所以呢個扣咗分數嘅。而且呢個座位方面咧就唔係話太過特別舒適。咁另外咧，我覺得咧，如果佢係有張火鍋紙剔嗰啲海鮮會比較方便啲，因為而家咧其實你可以就咁叫佢嘅，但係不過咧就有啲麻煩咯。同埋一樣嘢咧，咁其實6款海鮮咧就唔一定要一次過叫晒6款嘅。可以選擇你自己中意嘅海鮮，譬如話中意食大頭蝦嘅，咁就係食大頭蝦都可以嘅。咁呢個係值得稱讚嘅地方啦。同埋一樣嘢，我覺得佢服務嘅態度都係唔錯嘅，都係唔算差嘅。佢都收碟都收得算快嘅，佢都值得一讚啦。咁我覺得呢度啲牛係幾好食嘅。咁另外就算even我哋嗌第2輪呢，我哋都得個質素都 OK 嘅，可以保持到嗰個質素喺度嘅。咁同埋呢個時間係比較長嘅，因為我哋揀呢個套餐呢係可以食到3小時嘅，咁啊好足夠嘅時間俾大家食。咁今日嘅條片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 條片。最重要就係記得訂閱我哋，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好，如果大家仲想知道我哋嘅最新動態嘅話，咁可以留意我哋嘅 MeWe page。咁另外大家亦都可以將你哋覺得邪惡嘅美食放翻落去我哋開嗰個邪惡美食關注組度。條 link 呢就已經會放咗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噶啦。咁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